大家好，我係 Jackie，咁今日要講嘅係 Kamen Rider Z， 係啦，咁就係今年嘅蒙面超人啦，2025年嘅蒙面超人啦。咁第一個蒙面超人個腰帶就喺個腰度嘅。咁你都知㗎啦，呢個就 Bandai 出嚟就係就算你唔睇，你都會買佢個形態嘅，係啦嘅一個蒙面超人啦。咁今年亦係一個新嘅突破嚟嘅。咁呢個係佢盒啦後邊啦，因為一貫嘅蒙面超人腰帶就一定喺中間㗎嘛，係啦。咁但係佢就係第一個蒙面超人腰帶就真係唔喺條腰度咯，係啦。咁你都會問啦，腰帶唔係腰，仲係咪蒙面超人咧？咁佢就係想做一個突破咯，係啦。咁新世代嘅蒙面超人咧，其實 Bandai 改咗個政策，以前就會即係跟埋嗰個武器嘅，但係而家咧其實未必跟嘅，因為佢好大機會咧將個武器咧就跟架車焗你去買多架車。咁但係今次 set 咧係有跟武器嘅。咁當然我知佢個警棍啦，因為佢架車係可以變形啊嘛，佢梗係諗住即係變形就已經出一次啦，唔需要你為咗買武器而跟架車啊。係啦，以前好似例如標嗰個螺旋轉嘅武器係跟喺佢架車度嘅，佢架車因為車唔係咁多人買嘅。咁但係今次一架車應該可以分開兩次出，因為有變形啦同埋唔變形嘅。啲人唔中意套嘢都中意呢架車嘅。咁今次個蒙面超人個主題係特工啦，同埋同夢有關啦，好似盜夢偵探咁啦，同埋潛文空間咁嘅故仔啦。係啦，就係講話主角可以潛入去入邊唔同人嘅夢入邊，咁跟住進行一啲特工嘅行為啦，就對抗一啲叫做夢魔啦。咁暫時都出咗10幾集啫。我中意嘅呢個故仔係啦，咁但係普遍我都覺得個討論度都唔係好大嘅。咁呢度有佢嘅手型啦，咁就係基礎嘅蒙面超人嘅手型啦，又係有拳頭一對啦，跟住就有啲係拎武器嘅手型啦，因為佢有個刀同槍嘅武器啦。係啦，咁跟住 Deathsaw 就冇乜特殊嘅手型啦，都係佢一啲擺姿勢嘅一啲手型啦，拎嘢啊、拳頭啊等等嘅，咁就都幾基礎嘅一啲手型啦。冇乜特別嘅，我覺得呢啲手型。我哋交代咗個武器先啦。咁今次個武器咧係有得變形嘅，我覺得幾有心機，個透明啊都做得幾靚嘅。係啦，上色係幾靚嘅，因為 Bandai 有機會偷工減料，因為佢特登壓低第一隻蒙面超人嘅成本嘅，係啦，佢有意壓低佢嘅，等大家可以即係一定係買咗呢隻，咁你呢個買咗開始有啲人就為咗儲齊噶嘛，佢先會買晒其他噶嘛，咁其他佢可能會擺翻雲限，咁佢擺得呢個就係真係普通啦。呢個武器咧就有齊晒佢可以做嘅做法，例如變成一個斧頭毛啦，係啦，負責就掹出嚟扣落去佢啲扣度嘅，咁樣幾醒目嘅一個設計啦。構成呢樣嘢就變成一個鐮刀咯，係啦。當然啦，我覺得佢遲啲嘅武器都係呢個設計啦，換長啲，即係可以令到變成鐮刀嘅形態啦。跟住一個槍毛啦，係啦，一個開槍嘅模式咯，咁嘅個武器有咁3段都有啲設計嘅，好明顯係。咁個中間腰帶咧，嗰粒嘢咧係可以，嗰粒扭蛋可以掹出嚟嘅，咁你要小心嘅，佢係掹中間嘅位置，我掹一次啊，係啦，掹咗係咁樣樣嘅。我係掹咗呢個件都好嘅，因為咁樣咧，你冇咁易跌啊嗰個扭蛋啊，咁個扭蛋真係好細。咁佢應該可能我唔知佢會唔會出配件包啦，因為佢有好多唔同款式嘅扭蛋㗎嘛。但係佢成個顏色會唔同，我唔知佢點出啦。咁但係呢個扭蛋就可以裝喺個武器入邊嘅，咁佢係可以放入去嘅，咁都係喺劇入邊佢會用啦。咁其實佢放翻入去咧，係佢有個粒位咧係啱啱好啊！你要對翻個位，粒位對翻好先可以嘅。我好難展示俾大家睇，我可以俾個說明書。說明書講咧，呢度係有個粒位嘅，對翻正佢個位置放翻入去。係因為我好難放到好大啊！佢嗰粒嘢咧係有個位置嘅，即係頭先你揭開咗呢個透明呢個位置，佢係對嘅。一定要對翻好個位置，即係呢個粒位有個粒位喺個空度，放大啲，係啦。我唔知大家睇唔睇到啦，佢有個凹痕嘅，咁一定要對翻呢個凹痕咧，
先可以放翻入去。如果唔係，你就會有機會爛嘅，要小心啊呢樣嘢。同埋呢粒嘢好易唔見啊，小心啊！講下佢可動啦，先講條頸啦。條頸咧就咁，小心呢個位置係啦，呢個位置托高少少先。呢個位置係軟膠嚟嘅，咁有個問題，佢呢個位咧太大力扭係有機會刮損，所以我見話好多人呢個位損，其實我諗應該係佢扭個頭啦，界損咗佢。咁我而家驟眼睇，我又真係唔係好覺佢呢個膠有污糟嘅，有損嘅。即係如果你有咧，就係 QC 嘅問題嚟嘅。不過扭動係小心啲啦，你可以扭呢邊啦，慢慢扭啦，等唔好界到佢嗰個軟膠啦，扭左一邊。跟住慢慢扭過嚟呢邊啦，係冇問題嘅。跟住扭翻向下啦，係冇問題嘅。不過好弱，向上啦，小心少少，都係好弱。咁其實佢咧有個嘅，我發覺佢個頭，佢條頸係可以扯高嘅，拉高佢嘅，嚟增加佢少許可動嘅。拉高咗咧，望嘅幅度係會多啲嘅，係啦，但係都要小心咯。小心戒親佢嗰個頸咯，因為佢呢個頭盔好力。咁望過呢邊係冇問題嘅呢個動作，跟住扭翻過嚟呢邊啦，係冇問題嘅。比頭先係幅度更加高嘅，跟住向下壓咧係會多咗嘅，向上望咧多咗少水，但係唔多啊，即係佢呢條頸係因為真係一條硬膠咯，係啦。咁呢條軟膠嚟嘅，可唔可以喐咧？我驚真係戒親佢個頭啊！我唔敢好大力扯佢個頭，我 feel 到佢有。呢度有少許可動嘅，可以扭過呢邊嘅。係啦，咁係軟膠嘅設計啦。呢個軟膠嘅設計 Bandai 就真係我唔係覺得佢好掌握啦。喺呢個上身嘅頸係一個軟膠，咁啊始終呢隻嘢佢做得好一體式嘅感覺。係啦，咁跟住點樣做呢個嘅可動咧？係啦，佢個夾手咧，睇翻佢個夾手就係。做一個超人嘅可動啦，呢個係奧特曼嘅可動嚟嘅，就係一個新出色嘅蝴蝶關節，係啦，令到佢嘅夾手可以增加幅度嘅，但係我覺得係唔係好夠嘅，係咪應該再出啲嘅？而家唔係好夠，我覺得係唔足夠。跟住呢個可動啦，可以令到隻手，佢因為冇裝甲呢個位置。係啊，呢度會唔會花咧？其實係啊，我反而覺得，我反而係呢度就花咗，喺親切好似呢個位係花咗。佢呢個位都係軟膠嚟嘅，所以有機會真係會刮花。係啦，呢個位就唔係啦，呢啲就係硬膠嚟嘅。咁舉手咧，睇下先。我覺得一般喎，個舉手係90度咯，轉啦，呢度可以轉啦，跟住雙關節啦。雙關節咧，手咧，其實我係覺得係有頂住嘅個肌肉，係啦，你明顯係雙關節嘅，但係最多個手係咁去舉到咁多嘅啫，佢唔可以接埋嘅，接埋係做唔到嘅。跟住條腰啦，一節兩節啦。左邊、右邊咧，向後啦，還可以，還算可以啦。跟住一個屈身啦，可以去到90度咯。咁當然啦，而家今時今日你玩開嗰啲咩 V-Toy，話俾你聽摺埋都得啦，或者方大頭嗰啲摺埋都得啦。咁梗係就係真係一般啦。咁但係真係滿意噶啦，可以叫做。咁跟住下盤啦，一個。嗱，佢如果就咁壓腿係唔得嘅，你一扭動佢就可以做一個壓腿嘅，係冇問題嘅。但係如果你話要咁樣嘅一字馬，其實就唔得嘅。跟住向前踢啦，唔係誇張嘅，即係可以接受嘅幅度嚟嘅。向前踢去到呢度，我哋跟住向後踢啦，係啦，啱啱好一個90度嘅。咁當然啦，因為而家實在有啲太誇張嘅掃底設計啦，踢到可以超過90度。如果用呢個標準，你就會唔會覺得呢啲就即係標準嘢咯，唔係誇張咯嘅，即係叫做超高可動啊。
咁嘅。跟住下邊啦，佢呢度咧係咪有一個？咦，佢一個新嘅設計喎。以前佢會做一啲即係呢個位向下拉㗎嘛，咁但係呢度就一節啦、兩節啦、三節啦，都係同樣嘅道理啦。佢呢個位係為咗增加佢下盤嘅可動啊，所以佢先可以做到即係呢啲咁嘅踢，呢啲咁嘅向前壓腿啊，可以去到90度啦，即係有新設計度嘅，係啦，所以令到佢可以咁坐喺度冇問題嘅。咁跟住腳啦，一個雙關節啦，係啦，鞋啦。有一個接地啦，咁當然啦，啲人就覺得佢鞋設計得好似嗰啲好渣嗰啲波鞋咁咯，咁嘅佢有一個咁嘅接地，跟住佢有一個腳踝嘅喺呢個位置，但係跟住會俾前面呢個嘢頂住嘅。不過呢個係佢本身嘅設計啦，咁都可以嘅，一個下身嘅接地還可以。係啊，唯一呢個咯，我覺得係新嘅佢嘅設計咯，可以扭動咁樣嘅。呢度咧多咗塊嘢去而令到佢嗰個可動好睇啲嘅，因為可以拍翻埋佢嘅應該係啦。呢個應該係新嘅，跟住你可以用呢個嘢拉出嚟，增加佢下盤嘅可動嘅。因為睇之前睇佢啲官圖咧，嗰啲下盤嘅可動係唔靚嘅，我以為佢下盤係真係唔得嘅。咁但係如果承受咗有呢個設計嘅話，我覺得個下盤又 OK 啊，可以做到一啲咁樣嘅可動啦。係啦，咁跟住我覺得個可動咧，佢其實有嘅，我又覺得未至於睇佢啲圖咧咁差嘅。係啦，但係我又覺得唔知點解罰企 OK 嘅，但係佢一擺一啲壓腿嘅姿勢咧，硬係覺得佢有啲生硬嘅感覺。唔知點解，可能係條腰嘅幅度，定係佢個官圖拍得唔好，係啦。因為我覺得佢可動係有比例嘅，硬係覺得佢一屈呢啲咁嘅姿勢，硬係覺得佢啲怪怪地嘅。係啦，可能係官圖嘅問題，因為呢度轉得噶嘛。嗰個高度方面咧，佢因為咧為咗增加佢個頭嘅可動咧，佢可以將條頸伸高嘅，咁變咗咧。佢其實同一般嘅 SGF 咧，佢可以高過一般嘅 SGF 多少少，係啦。咁就算咁，但係對比 Mesco 啊或者咩講咁，一定係高過佢嘅。慢高咧就會比例上就會高過一般嘅 SGF 嘅，因為佢條頸係可以即係坐翻高增加可動。講翻啦，今年個蒙面超人啦。係啦，佢有啲嘗試嘅一啲風格嘅改變啦，例如腰帶啦，要設計喺個胸口度啦。咁跟住我幾中意今年嘅設定啦，即係佢係一個特工啦，跟住係一個夢嘅偵探啦，跟住夢嘅特工啦，去潛入唔同嘅夢啦，好似潛入空間咁嘅感覺。跟住喺夢嘅世界戰鬥啦，咁可以大用特技啦，夢嘅世界。當然，我覺得。可以再做好啲嘅嗰啲夢嘅一啲場景切換，因為夢嘅世界唔需要咁有規律噶嘛。咁跟住又去即係喺現實嗰度去揾啦，就有少少盜夢偵探嘅感覺啦，等等嘅，即係好似溝咗呢啲嘢，咁好好睇嘅啲潛意識嘅嘢。咁不過我覺得可以其實再多少少咯，係啦，你可以去到今敏呢個層次，咁就超好睇啊！你都唔一定要血腥噶嘛，冇關係噶。係啦，咁但係暫時都好多謎團啦，咁嘅，咁跟住我覺得二期同佢嘅設計，我又幾中意佢個流線型嘅設計啊，係啦，等等咧，我都覺得今年係值得買嘅。咁如講翻玩具啦，當初就係睇官圖，我正想罵佢嘅，話佢嘅可動係低嘅，係啦，咁但係其實咧實際睇咧，我記得佢係真係有增加可動嘅設計嘅，例如佢下盤嗰個設計係增加咗佢下盤嘅可動，無論係踢啊嗰啲嘢咧，嗰個都係 O K 嘅，係啦，咁跟住上身咧。佢嘗試係有擺個類似超人嘅蝴蝶關節去增加佢個夾手啊，但係我覺得冇乜效果唔大啊。咁跟住嗰啲雙關節有少 cap 咯，係俾佢啲本身嘅肌肉設計頂住咗咁樣嘅。咁跟住係有一個古怪咯，就係我唔知點解個個睇嗰圖都係佢某一啲姿勢擺出嚟都係覺得有少生硬咯。我唔知點解係唔知嚟自邊度嘅，佢有可動啊，但係我真係唔知嚟自邊度。跟住佢條頸。嗰個設計我欣賞佢嘅，咁同埋佢係今次呢隻嘢咧，佢上個頸嗰個位置連身頸個設計咧，係有即係點講咧，係有啲設計嘅，不過小心就係真係會刮花掉漆咯。
因為佢頭骨嗰啲軟膠嚟噶嘛，即係 Bandai 做軟膠刮花甩色係成日都有嘅。咁佢都出現呢個問題，例如我懷疑我呢隻嘢嗰個呢個位紅色呢個位已經有少少刮花咗，我唔知係即係喺邊度刮花嘅。係啦，咁就小心啲。咁但係呢個設計係佢試新嘅咯，咁個一體性係梗係靚啦。你一嚿膠過，大佬話你冇關節嘛，你唔係一個硬膠嚟嘅嘛，你係軟膠嘛。咁跟住我摸過佢個軟膠嗰條頸啦，個軟膠條頸係有關節喺入邊嘅，所以條頸係成嚿應該喐得嘅。我頭先推過佢都喐地嘅。睇下先，係啦，係啦，不過小心啲，係啦。咁你可以做一個咁嘅可動，係啦。調翻轉，我覺得以前做呢個嘅類似佢嗰種質感嘅，例如嗰個叫咩咧 ？Revice 其實都應該係要佢條頸應該係呢個質料啊，咁先得嘅。你睇佢條頸可以咁玩嘅，咁呢個設計你問乜嘢嘅？有乜嘢牌子係有咁玩咧？方大頭咯。方大頭咪就係咁玩過咯，方大頭嗰隻濟公咪就係咁咯，嗰條頸係連身噶嘛，嗰條頸喐得噶嘛，但係同樣都係有呢個問題嘅，都係有機會會刮到嗰個膠漏爛同埋漏漆，同埋軟膠都仲有個問題嘅，其實冇解決過嘅就係軟膠軟膠會出事嘅機率係大過下邊嗰啲硬膠嘅，係啊。之前佢迪加都係用呢啲軟膠做腰噶嘛，咁咪收晒皮咯。跟住佢話換過一種物料啦，好啲啦。咁但係即係賣叫做擺咗15年，自己咪出咗5年10年。其實你話係咪會出事，講唔清楚，答你唔到。係啦，咁所以其實我又覺得佢係又唔係真係 hea 你嘅呢隻嘢，係有少少誠意嘅。咁你唔知做乜嘢係比較誠意，跟住呢把武器嘅設計係有誠意嘅啦。跟住我都講啦，因為佢為咗刪減個成本，把武器嘅成本其實貴啊嘛。佢通常都刪減然之後塞喺架車度啊嘛。咁今次俾埋你喎，仲可以有變形添喎，做到即係唔係你喎，即係佢係衰到可以槍一把劍一把啊嘛，即係夾硬做2把啊嘛，俾你攤噶嘛。佢呢度係即係3個模式，斧啊、槍啊、刀都俾你做晒俾你，然之後仲可以塞埋嗰粒嘢。咁跟住佢嗰個中間嗰個腰個設計好嘅。我以為佢就係咁卡實佢嘅啫，因為佢有時咧設計呢啲嘢咧，好似海母嗰啲咧，係嗰個鎖啊好易跌嘅，好易甩啊，或者佢連設計卡帶嗰啲成個卡帶唔見咗啊，即係呢啲細零件咧，佢係設計咩？咁今次佢係揾咗個結構棘實佢，再揾個嘢扣實佢嘅，係實嘅，我覺得今次係冇咁易跌。咁我呢個係幾欣賞佢嘅，係啦，咁估唔到嘅呢隻嘢又係有驚喜嘅。原本都想齋塞佢入去今年嘅垃圾。但係我覺得今年佢係有誠意嘅呢個嘅作品，不過真係小心 band 即係佢軟膠嘅問題就真係會刮到甩色咯。而家個問題就係咁，即係有機會 QC 問題就係佢出廠嘅時候大媽幫你刮咗咯。咁但係肯定係個頭盔有機會戒到佢條頸咯。咁呢個問題喺其他牌子都有嘅，小心啲咯。玩開軟膠就大家都知㗎啦，係有呢樣嘢嘅。咁唔影都一句啦，唔係萬能 key 唔影響把玩嘅，係啦，最係化到一格，你唔係好覺嘅。頭先我而家遠近睇，我先覺得佢嗰個位係有少少花，遠睇我都唔係好覺佢紅色嗰位花咗嘅。好，咁啊條片就嚟到啦，我係 Jackie 豬講1:12 1:10嘅，我唔知呢條片幾時出好，因為要先都話快定係星期一先啦，都係星期一啦，唔急啦。Wake up!